大家好，星期得到，今日係2025年8月18號，今日係星期一啦。好，我哋繼續嚟到星期一嘅時間，我哋繼續同大家揭露最新嘅國情時事噶。好啦，咁大家咧留意到噶吓，自從呢一個咧係叫做香港吓，就係徹底吓掌握喺呢個咧北京咧嘅手掌心上邊噶。嗱，香港而家真係可以話得上充滿住咧係國情咧嘅身影。因為喺中國內地咧發生嘅事情嘅種種嘅黑暗，而家咧正在咧喺香港咧係上演噶。好啦，咁最近咧喺海外係鬧得咧最大咧嘅風波，莫過於呢一個咧係叫做係楊蘭蘭咧嘅案件噶。嗱，關於楊蘭蘭咧嘅真身，咁 Tony 咧今日亦都會咧再做咧係詳細咧嘅討論同埋分析噶。咁大家咧記得留意啦。而我亦都會係繼續咧緊貼住嗰種案件噶。唔好忘記楊蘭蘭案件之所以咧係吸引嘅原因，就係因為咧係成個世界都睇唔過眼呢一個咧係中共嘅種種咧嘅貪腐行為，而家呢啲咧貪腐行為亦都係正在喺香港咧徹底係蔓延噶。但係中國內地嘅貪腐係會有機會咧係有人要孭飛跟住要落馬噶。咁而家咧香港咧都一樣係有機會咧會發生。好啦，呢次我哋要同大家講嘅咧係北京咧又再傳出咧係風聲鶴唳噶。好啦，咁點解咧？係因為呢一個咧係北京正在準備要喺9月3號咧係大搞呢一個咧叫做閱兵咧儀式噶。好啦，咁中共同呢一個咧係老大哥係蘇聯係一樣，基本上咧都係咧共產黨咧嘅政權。好啦，咁共產黨政權有以下呢幾個咧係特質。第一，樣樣嘢用人民嘅名，實際上咧係行緊獨裁，剝削緊咧人民。而佢哋行緊嘅獨裁，往往係透過嗰個叫做咧國家力量嚟凸顯噶。而所謂國家力量就係好可能要對外咧展示自己有多麼強大噶。例如軍事啦、經濟力量啦、上外太空啦、新科技啦等等。由於中國大陸而家經濟崩潰，好啦，新科技全部咧都觸礁，都冇新發明啦，除咗係智能電動炒車之外，係咪叫智能電動車？係叫做智能電動炒車。好啦，咁關於嗰個叫炒車，咁昨天同大家揭露噶，呢個上汽嘅 Maxus 星群嘅的士，所有電子安全系統全部咧失敗，全部咧冇生效噶。咁大家可以睇翻我哋昨天嘅節目。好啦，嗱，剛才數過新科技啦，上外太空啦，上外太空又冇錢，經濟又崩潰，而家中國大陸可以做咩呢？中國大陸可以做嘅咧就係繼續所謂咧係大搞咧係對外咧擴張，即係用嗰個叫做係軍事去麻醉嗰一啲正在半死不活嘅內地人嘅心。好啦，嗱，於是呢個習近平咧即將要喺9月3號咧大搞呢一個咧係閱兵儀式。好啦，而且咧更加咧高調地咧係邀請各國咧嘅領袖咧出席噶。而唔使講啦，咁梗係唔會有係西方國家啦。主要咧都係嗰啲叫做係中國大陸嘅老朋友，例如咧東南亞國家，例如咧亞非拉國家噶。好啦，嗱，更加今次呢個叫做9月3號嘅閱兵係大件事噶。因為即使中共咧對外咧公布會有咧係多國咧領導人係喺9月3號咧出席，咁但係咧根據係香港嘅媒體咧係爆料，呢一個咧係南華早報咧報道，話其實而家呢個情況咧相當之咧尷尬噶。目前呢係真真正正會係出席係閱兵儀式嘅所謂多國領導人咁原來咧只有呢一個咧係俄羅斯咧嘅普京，仲有塞爾維亞咧嘅總統。基本上西方國家嘅主流領導人一個都冇噶。咁除非揾到美國嘅特朗普啦，呢個都並非冇可能。因為特朗普而家基本上就係徹底變成咗咧普京嘅附庸噶。好啦，我哋暫時唔好提美國啦，因為我哋都知道，基本上而家絕大多數除咗一班冇腦嘅香港人之外，基本上咧正常嘅香港人同內地人哪怕係民運人士除咗喺美國嗰班，基本上都唔會對美國咧有乜期望。不過大家亦都唔需要太過灰心，咁咧其實捱幾年就得噶啦。咁所以專心捱過去。
好啦，咁根據而家已經知道嘅資料，咁之後咧，其實最主要嘅就係俄羅斯咧嘅總統普京會出席咧9月3號咧閱兵噶。嗱，咁因此啦，就搞到成個北京咧風聲鶴唳噶吓，因為最主要咧就係普京嚟啦。嗱，普京係非常之擔心咧自己咧係被暗殺噶吓，佢連咧係去阿拉斯加嗱，去阿拉斯加一個咧咁樣嘅獨裁者吓，俾人咧暗殺都好正常。咁竟然咧係特朗普美國竟然咧係派 F-35B 戰機咧做護航，相當之離譜噶，簡直咧就叫戰反大聯盟噶。好啦，嗱，今次去中國大陸9月3號咧閱兵，咁咧就唔知道咧會發生咩事。咁所以啦，中國大陸咧仍然係會如臨大敵噶，始終咧唔知道會唔會咧遇上呢一個咧係叫做烏克蘭嘅特別任務因為真係叫做中咗招咧，你先至知。嗱，再講一次啦，嗱，烏克蘭同呢一個咧係俄羅斯根本係完全咧唔相同。澤連斯基係被暗殺，烏克蘭咧繼續可以運作嘅呢個國家，但係如果係普京俾人暗殺，成個政權咧就會崩潰，而且咧個戰爭嘅侵略亦都會咧係停止。俄羅斯亦都唔使死咁多人，所以唔好再聽咧嗰班係特朗普嘅人渣講歪理啦。如果普京一個人釘蓋，就所有俄羅斯人都唔使死，一個都唔使死咁滯。好啦，而中共喺呢個叫9月3號咧閱兵前夕已經咧喺四周圍咧布滿咧係封鎖啦而天安門廣場係附近亦都咧係完全咧實施封鎖噶。好啦，而北京咧就係宣布四周圍咧係實施咧交通管制並且將咧嗰個叫封鎖範圍咧擴大噶。好啦，咁根據呢一個咧係微信公眾號係平安北京喺8月14號咧嘅消息北京嘅公安交通管理局咧係發布咧通告噶，話從8月15號開始至到17號對天安門地區相關咧道路採取咧臨時咧交通管制。好啦，咁至於咧係天安門廣場嘅東面西面人民大會堂西路新大路全部除咗有活動係專用證件嘅人員同埋車輛可以經過之外，係全部咧禁止係其他人仲有車輛咧經過噶，就係驚咧係擔心係俾人咧係襲擊。好啦，而呢個咧天安門前邊嘅金水橋仲有故宮、午門以南地區、中山公園全部都實施咧係叫做咧管制措施噶。好啦，嗱，另外啦，從16號開始下晝咧開始地鐵1號線八通線、2號線、4號線、5號線全部都採取咧係入口封閉車站咧係封閉咧係措施。簡單啲嚟講，成個北京咧好似進入咧戰時狀態一樣噶，全部咧係全面封鎖。好啦，咁搞一個咧9月3號咧閱兵出嚟北京咧好似進入咧戰時狀態噶因為北京乜嘢嘢都要驚人民就係敵人又擔心咧有人作反。中國大陸咧咁樣管制法都驚得咧咁緊要，因為其實佢監控嘅嗰個叫信息大家如果有聽過我哋嘅訪問節目都知道佢嘅監控咧非常之嚴密就算係只要有幾個群眾聚集，其實咧公安局咧都好可能會發現，因為咧佢根據呢個手機嘅數據就會知道任何嘅聚集佢都不能夠咧係容許噶，就係因為一聚集咧就會爆發係大件事就好似呢個咧白紙革命一樣噶。好啦，唔單止呢個封鎖範圍咧擴大噶而且咧所有周邊咧嘅商鋪你話生意點做咧全部因為咧係要閱兵，全部商鋪要被逼停業噶你話幾離譜咁你話會唔會有補貼俾翻你咧咁梗係冇啦。好啦，所以啦一個咁樣嘅垃圾國家你同我講愛國係冇可能。香港啲人咧根本就從來都唔愛國，真係要調查噶香港班人淨係愛庫房啲錢所以啦庫房冇錢都係好事嚟噶，睇你仲點樣愛國。好啦，而呢個北京咧更加咧係對於喺北京咧嘅的士司機都落咗呢個咧叫禁口令噶就係要求佢哋咧不准討論咧係時事不准講咧國家大事呢一啲咧咁樣嘅特質，我哋喺海外咧嘅叫中國人圈子咧都有所發現噶。因為咧今次喺澳洲嘅楊蘭蘭事件好多係無端端走去咧趁熱鬧去睇發生咩事嘅中國海外民眾，佢哋面對鏡頭咧都唔夠膽咧講噶，就係話咧係驚講咧發表太多政治意見。
好，我哋今節同大家暫時揭露到呢度，敬請各位記得繼續做好支持六部曲啦，記得繼續建設性留言，繼續運用免費模式支持我哋，打開我哋本台嘅節目清單，欣賞播放，再加手動點擊。好，我哋今節時間同大家暫時講到呢度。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黑池嘅酒店。我哋為咗香港人提供一個好便宜嘅居所。嗱，大家啱啱嚟到英國嘅時候，其實係好難即時可以揾到屋租嘅。嗱，所以我哋咧為大家提供一個廉價嘅暫住服務，大家可以用一個好低廉嘅價錢租住。我哋嘅酒店有單人房、有雙人房、有家庭房，每個月由300磅左右起，提供一個短期嘅居所，只係收1個月按金。咁啊，大家咧當然最少住1個月啦。咁所以咧價錢唔係好貴嘅啫，亦都唔需要帶好多錢先至可以嚟英國。為一啲經濟方面唔係咁鬆動嘅朋友提供咗便利。嗱，我哋亦都有旅遊包車服務，可以藉住由唔同嘅地方接送去到黑池嘅酒店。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可以直接向我哋嘅酒店負責人聯絡。繼續節目之前，先要多謝 Surfshark VPN 支持本台。Surfshark VPN 可以保護你嘅個人資料被盜取，避免俾黑客盜用信用卡。上網可以體驗冇廣告、冇彈出視窗、冇追蹤嘅網站。粉碎審查制度可以幫助你繞過政府嘅審查，隱藏你嘅網上記錄，可以自由訪問新聞、娛樂同社交媒體。100個國家3200多個伺服器，可以睇 Netflix 同 Disney Plus 唔同國家嘅節目。不限裝置，訂閱 Surfshark 可以一家人用，幾多部手機電腦都可以共用一個賬戶。仲未安裝 VPN 嘅朋友，記得快啲安裝 Surfshark VPN，多謝。